大家好，近日收到觀眾報料，這裏出現植物殺手，於是本台派出記者在這裏埋伏，並放置攝錄機，睇下係咪真係有植物殺手出現。結果真係發現有植物殺手之稱嘅肥仔德喺度鬼鬼祟祟偷番薯。我哋已經布下天羅地網嘅攝錄機，將佢嘅惡行完完全全拍下來。而家佢正在破壞一棵近門邊嘅小植物，可憐呢棵小植物就這樣俾佢 KO 啦。佢又嚟到小植樹下，仲爬上樹添。肥仔德嘅身手真係唔錯喎，只係3-2秒就爬到上樹頂。佢喺度做咩呢？唔會係神韻咁神心啊？咦，佢對啲植物真係有行動喎。佢仲爬得更高，摘上面較大片嘅樹葉。其實肥仔德咁大隻，棵樹又咁細，佢喺上邊搖下搖下，真係睇見都驚。睇到未啊？佢又摘咗一束好大嘅樹葉啊！真係陰公咯！聽講啊，佢經常爬上呢棵樹嗰度摘樹葉㗎。唔怪得棵樹嗰啲樹葉越嚟越少啦，睇嚟好快就變成光禿禿嘅樹啦。肥仔德仲好開心、好自豪咁享受佢嘅戰利品添。
嗨，你好啊，肥仔德。肥仔德，我喺樹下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你嗌我啊？咩肥仔德啊？我係靚仔德啊！哦，點都係一句啫。你喺度做乜啊？你睇唔到我喺度做乜咩？咁都問？我睇到你喺度摘樹葉咯。你知唔知咁樣做係唔啱㗎？點樣唔啱啊？我喺度幫緊棵樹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吓？你真係打橫嚟講喎，你咁樣做點幫棵樹啊？啲樹葉啊，俾你摘晒之後，棵樹就會死啦。你唔係嘛？咁簡單嘅常識你都唔識？而家已經係秋天啦，就嚟冬天啦。我唔摘啲樹葉，啲樹葉都會跌落嚟啦。咁唔代表你就可以咁樣嚟摘啲樹葉噶嘛？秋天雨水少，泥土就唔夠水分俾棵樹去吸收。我摘啲樹葉就係減少樹葉吸乾泥土啲水分，等棵樹可以長命啲，明白未啊？你哋啲人啊，唔識嘢，淨係識得話我，唔同你講啦，阻住我幫棵樹。聽肥仔德咁樣講，又好似幾有道理喎。記者冇再同佢理論，而且仲好似好欣賞肥仔德摘樹葉嗰個神態添，仲影咗好多片段俾大家欣賞。事實上，睇住肥仔德摘樹葉同埋咬樹葉嗰個樣啊，真係令人好療癒㗎。大家好好欣賞下，睇下係咪？觀眾有任何疑問或者意見嘅話，請在留言區提出啦。唔阻大家欣賞啦，再見。